Hello， 大家好，我係 Amy， 我係 Decathlon 嘅潛水運動大使。我以前嘅時候呢，我係做廣告嘅，咁嗰陣時呢，我就因為成日有時要返通宵啦，咁就都唔識得自己抽時間出去放鬆自己，咁直至到暑假嘅時候，有朋友就帶我去第一次浮潛啦，好深印象就係喺海底嗰啲小丑魚啊、珊瑚，咁一直咧都掛住個水底環境啦，喺水入邊嗰種寧靜啊，同埋亦都好想睇下呢個世界上面有70%嘅地方都係海洋嘅地方，咁點解唔去繼續去接觸呢？咁喺2018年嘅11月呢，咁我就考到呢個潛水牌。咁而有一日，咁我喺 Decathlon 行街啦，咁我就見到牆上面貼咗張recruitment poster， 咁就上面寫住 Love Diving， 因而咁就結緣咗，咁我就加入咗 Decathlon 啦。對我嚟講，潛水嘅意義唔單止係一個運動啦，可以去認識呢個海洋，更加咧可以有機會去到探索呢個大自然，嚟到思考一下人同埋呢個大自然嘅關係咯。咁尤其是喺環保呢方面，其實有啲時候喺水底咧，尤其是喺香港啦，因為都好經常，即係你可以見到啲好靚嘅馬尾草，見到啲好靚嘅海兔，但係有時非常之心痛嘅就係會見到好多垃圾啊咁樣。咁我亦都希望透過呢個潛水可以將呢個環保信息嚟到宣揚出去，令到更加多香港人嚟到關注其實我哋都應該要好好去珍惜呢個海洋資源。